早咧係發生咗一件好 careless 嘅事情咯。我自己咧今朝早咧就出門口都好 rush 啦，跟住之後去到地鐵站咧就發現原來我根本係冇帶銀包出街咯，跟住我就要即刻咧衝翻上屋企，但係好彩咧都啱啱好趕到上完課之後咧就11點半左右啦，咁我就咧應該咧會行去咧食一個早少少嘅 lunch。呢一期出好多啲迷彩嘢咯，即係綠色再加迷彩。今日嘅 lunch 嗌咗一個麵，跟住呢個係一個 set 啦，咁所以咧佢仲有一個小食。呢一個咧係一個涼拌嘅皮蛋豆腐啦，跟住咧呢一個咧就係一個涼拌嘅雞麵。呢個雞麵咧旁邊啲炸蒜咧係好嘢味，係好好食，撈埋一齊。雖然咧而家已經係12月啦，但係香港咧今日真係非常之熱咯，所以令到我咧今日係勁想食啲凍嘢啦。我揀咗凍麵，亦都揀咗個凍嘅小食，因為我覺得而家實在太熱，我真係食唔到熱嘢咯，完全有冇人知道咧？究竟香港咧幾時先真係會凍？因為而家12月都就嚟過咗1/3咯，但依然係非常之熱。仲有呢個皮蛋豆腐。Hollister 見到一個勁 Christmas feel 嘅一個 cardigan，如果喺香港着呢啲，啲人會唔會覺得好奇怪？我唔覺得 Hollister 而家咧嘅風格變咗好多，因為以前 Hollister 係好黑啦入邊，但係咧係好光猛咯，係有少少成個 vibe 係好唔同咗。而家係有啲 cozy 咯。呢件衫着咗上身咧係幾好睇咯，佢睇落去咧係非常之有嗰種聖誕氣氛，好適合嗰種即係譬如喺屋企開 Christmas party 嘅時候着。另外咧又見到一件非常之好睇嘅冬天褸，佢上面個 pattern 咧係做一啲鹿嘅圖案啦，着上去又係勁好睇咯。但係咧喺香港咧，其實基本上好似都冇乜機會着到，即係因為香港其實如果講緊凍嘅話係真係得1-2日，所以好似都真係冇乜機會着到咯。而家咧要去買一個咧，最近呢幾日咧都好想食，跟住我都 crave 咗一段時間嘅糕點，就係咧嚟到呢一間印尼鋪頭，好想食佢呢一啲傳統嘅糕點，巴蘭椰汁千層糕已經 crave 咗幾日。而家12月啦，已經出晒嗰啲 Valentine's Day 嘅 special edition， 見到好多人都喺度睇緊呢一個花花，係已經咁早開始準備 Valentine's Day。好想買呢一隻嘅粉紅色 version 咯，但係佢呢度又冇貨咁樣。而家嚟食呢一個班蘭椰汁千層糕，呢一個食嘅最好方法咧就係逐層撕出嚟食，係勁酥，非常之煙韌。哇！我頭先喺度食緊呢個班蘭糕嘅時候，我隻貓佢又嚟咗啦。又係整麵包嘅時間啦，不過咧今日咧就唔係整 bagel，咁我今日咧就諗住整呢個鹽麵包，咁咧就係整呢個黑松露嘅味。我除咗 bagel 之外咧，另外一個最中意食嘅包咧就係鹽麵包。韓國啲鹽麵包係真係好好食啦，但係咧，我覺得喺香港咧係仲未揾到有任何一間係好食得過喺韓國嘅鹽麵包。但係個包係真係好油嘅，因為佢哋真係落得好多牛油。自己整嘅時候咧，啲牛油咧係會忍唔住咧收手少少，唔落咁多。自己咧上網揾咗啲韓國人整嘅 recipe， 咁咧佢嘅味道咧同出邊咧其實唔會相差好遠咯。喺落水之前我就將嗰啲粉狀嘅嘢咧撈埋一齊先，係將佢咧 mix 埋一齊，最終咧個目的咧都係要將佢咧變成一個好光滑嘅麵團。今日整嘅份量係比較多啦，咁所以咧今日咧我就會用呢一個攪拌機去將佢撈勻佢，咁就唔使咁攰啦。如果唔係咧，每一次咧都攞手搓嘅話，係真係好攰咯。即係你個份量越多嘅時候咧，你手油嘅時間咧就會需要越長。晏晝咧屋企咧都整咗啲饅頭啊，呢個係紅棗黑糖饅頭，仲整咗嚿紅棗味嘅生吐司，跟住而家已經發到有2倍大，咁就要搓佢成為一個多士形。大家見唔見到啲饅頭蒸完出嚟嘅水光肌？我哋而家1個鐘頭後再見。超大個發酵度，睇下個麵團好大個咯，係真係有塊面咁大個咯，今次。開完之後咧，就係變咗做一個咁樣嘅形狀。
其實比起水滴型咧，佢更加似一個雞髀菇。已經將全部嘅麵團咧都搓咗成呢個水滴型啦，跟住咧下一個 step 我哋就係要將佢咧去鬆弛，咁之後咧先至再真係搓成嗰個平時大家見到嘅鹽麵包嘅形狀。其實頭先喺等緊嗰個鹽麵包嘅嗰個麵團發酵嘅期間咧，我就整咗呢個紅棗嘅 bagel。今次超快手咧，就已經幫個 bagel 整完型，跟住咧而家要攞去發酵。呢個鹽麵包嘅麵團咧亦都鬆弛完啦，大家見唔見到佢係再脹咗少少。成功有一個包咧，已經係發到2倍大咯，好咧係啲角狀角咁樣。見到佢哋呢個喐緊，呢個動有嘅感覺。如果咁樣嘅話咧，就係代表佢而家已經係完成發酵。啲鹽咧係真係裝飾咯，因為咧如果食埋啲鹽落去個包咧係好鹹。呢一個咧實在落得太多黑松露醬，所以咧呢個係寫埋出嚟。鹽麵包焗完啦，成功出爐。今日最終嘅成品，我哋有 bagel 啦，跟住有生吐司啦，同埋好靚仔嘅鹽麵包。